Hello，我係鍾意打廣東麻雀，但係又屎又懶人嘅東哥哥啊！無驚無險，又等到我哋最期待嘅週末啦，又係時候攞起部手機約腳啦喂！咁今日更新嘅呢期，繼續都係我哋熟悉嘅去萬字翻鬼局，第一鋪一同係鬼，咁嘅起手牌唔入張嘅話，就等槍響啦。呢頭講完，嗰頭又真係連入兩張喎。連我兩張番子真係難搞啊！呢度冇隻發財返嚟，2、3、5、6索可以求其拆一邊啦。終於係有胡叫啊！絕張4索都冇買，好在摸到隻1索啊！無鬼中3隻馬72分。第二鋪紅中係鬼，呢鋪起手牌靚仔少少。7索冇打錯啊！摸隻3索返嚟，依家可以叫胡啦。再摸多隻1槍搞掂，繼續係無鬼食胡，中一隻馬36分。呢鋪咁嘅起手牌，比着係你哋應該都識做㗎喇，真係舒服啊！第一張就入張啦。哇，白板都摸到啊！呢度仲要摸多隻鬼返嚟叫胡啊！條路就鋪好晒啦，有冇得食就真係要講運啊！連續3輪都摸唔到，估計有啲難搞啦。真係可惜啊！
嚟睇下今期最後一鋪啦。西風係鬼嘅，冇鬼都唔緊要啊，入張就得啦。又係無鬼叫互求3六索啊！搞掂，中一隻馬36分。